大家好，我係郭立星，我嘅作品名係《繁花似錦》。作品描繪咗幾朵紅黃顏色嘅大花喺草地上綻放，花瓣線條自然有力，背景仲有幾隻飛鳥自由翱翔，流露出充滿生機同希望嘅氣息。藝術媒介使用左水墨與中國畫顏料，採用墨線勾勒、花徑同飛鳥，結合色彩渲染，展現出花朵鮮豔嘅質感。作品展現咗正向價值觀、堅毅同埋仁愛。花朵無懼風雨，努力生長，象徵住我哋面對困難時百折不撓嘅精神。滿園春色，亦傳遞出關愛自然、善待他人嘅心，體現咗對美好生命嘅熱愛。多謝。